如果條手串有一日斷咗，喺條街度斷咗，咁呢一個代表係黑仔擋咗嘢，定係還是係其他㗎？今日店主咧就負責解答呢一條問題，係非常之多人會遇到嘅，亦都會好驚，因為係好多都好擔心條手串係咪有啲唔好嘅兆頭準備發生呢？咁呢一度咧，我會分兩個方面解釋嘅，因為店主觀察到咧，有部分嘅人啊，用家咧，佢哋條手串咧其實係已經好耐都冇保養過啦。就之前嗰條影片所講過咧，嗰個彈力線嘅損耗嘅程度嘅，所以呢點樣去斷定篩選條手串係唔係關一個行衰運啊，或者係一啲唔好兆頭嘅咧？就係你記得咧，經常去睇一睇嗰條彈力線咧，係咪咧會有成日起絲嘅？見唔見到啊？如果你見到有起晒黐慘晒出嚟嘅話咧，你記得一定要快啲去更換一個新嘅彈力線啦。咁有咩情況佢係會容易斷開呢？就係本身條手串咧係好麻痹嘅，即係一掂上手就已經戴到好唔舒服啦，或者你戴呢條手串係真係禍不單行啊，或者好容易整親啊，總之係連環不幸事件嘅話咧，咁呢一啲已經係代表唔好嘅兆頭噶啦。咁所以如果嗰條手串咧，你係連環發生唔好嘅事件啦，又或者咧係本身嗰條手串係好地地嘅，冇損耗嘅，但係無緣無故斷咗，斷完又再穿，穿完又斷，咁呢個過程係重重複複不停斷咗好多次嘅話咧，咁呢個必然係一個唔好嘅兆頭，佢真係幫你擋嘢啦。咁所以咧，以我嘅觀察，我覺得斷一次其實佢唔係一定下下都會代表唔好嘅兆頭㗎，因為咁樣咧反而會嚇驚咗啲用家㗎。一個真係唔好嘅兆頭，佢唔係只會發生過一次㗎，個天係會俾好幾個一啲嘅特徵啦，嗰啲 sign 啊，啲啟示俾你，你會大概 sense 到咧係有一啲去話緊俾你知嘅。就例如可能你會見到屋企成日有啲嘢跌咗落嚟，跟住好可能就係你遇到有人無啦啦會跳樓。因為呢啲我都見過㗎，就係佢嗰啲水晶成日跌落屋企，喺屋企跌落嚟，跟住佢覺得記得係咪自己諸事不順咧？咁但係原來唔係，係有一啲橫禍或者意外嘅嘢發生咁樣。咁所以呢一啲嘅特色啦，特徵咧，就係幫助你咧去多啲去觀察下到底呢件事係咪經常重複咁樣發生。如果係重複發生咗好多次嘅話咧，一定咧係個天咧去俾啲提示俾你咧，去等你咧覺察啊，或者提高警覺㗎。咁希望呢個影片啦幫到大家啦，去到更加釐清啊。第一啦，嗰個水晶嘅日常保養啦；第二啦，呢個唔好嘅兆頭係咪有重複性發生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歡迎大家俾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呢一個 YouTube 嘅頻道嘅，拜拜。